大灣樓盤距離深圳地鐵站只需要7分鐘路程，咁係直線飛行模式啊，定係 A 進用咗我哋嘅蟲洞技術呢？嗱，好應景吓，我哋喺度講緊呢個盤落雨啊，今日雨都幾多下。咁惠州威尼斯你係聽過未？舊年一場大雨將我哋一個林森嘅熱門大盤搖身一變，變咗個全城嘅熱門話題，浸水浸到上晒頭條。咁我哋睇下而家成個位置都做晒準備噶啦。浸水問題係天災啊，還是係人禍呢？一牆之隔，對面深圳單價去到2到3萬蚊1平米，嚟到呢一邊呢係屬於我哋大灣。OK， 咁呢一邊呢8000零蚊，帶埋精裝修俾你吓，仲要送埋家私家電，唔單止喎，送埋車位俾你，咁平有冇福？Hello， 歡迎翻到嚟我哋嘅左輪遊你 channel， 我係節目主持人阿 Vicky 啦。今期我帶大家嚟睇下我哋嘅林森板塊，一個有話題、爭議性非常之大嘅一個樓盤，即係頗為之多爭議噶啦。咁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就叫霧雲左岸。咁我而家車頭咧就對住我哋一個營銷中心門口，包括唔係成個樓宇嘅路口。你睇下周圍嘅爛地，沙塵滾滾。咁啊，而家落咗場大雨，唔係沙塵滾滾啦，係泥漿啊大把啦。咁我哋而家部車啊洗到乾乾淨淨，一入去翻出嚟又要使翻幾廿蚊嚟洗翻部車先得。爛路加鐵皮圍欄，我揸住車入到嚟呢一個位置，第一 feel 就有種感覺係自駕車去咗敘利亞嘅邊境小城鎮陰公。只不過你又信唔信呢？一牆之隔，對面就係深圳嘅地頭，人哋賣緊嘅係均價2到3萬蚊1平米。咁我哋呢個位置而家霧雲左岸，而家均價8000蚊出頭嘅啫，仲帶埋個精裝修，帶埋家私家電俾到你，送個車位，你 O 唔 OK？港人北上，直接揸車去到自己私家停車位停車，都幾 perfect 嘅。真係而家呢個上車價係值得嚟睇睇嘅。不過講到呢一個盤，一定要講翻舊年嗰一單嘢，惠州水上威尼斯事件啦。舊年嘅呢一場雨真係搞到呢一個盤霧雲左岸同埋隔籬嘅萬科萬悦花園都一齊變成一個水上城市，浸得都幾誇張吓。有啲客攞訂啊，最後都全額退還。但係我同你講翻實話嘅係，浸水呢家嘢天災佔咗7成，人禍都佔咗3成噶啦。點解咁嚴重？因為隔籬啊路啊未通，咁我哋航拍嗰度我哋睇到噶啦，成條路都未通，地下嘅排水根本就冇做，加上連續嘅大雨，深圳水庫又排埋洪，仲冇第一時間同大灣呢一邊夾好，幾個因素夾埋，咪搞到一鑊泡。咁最慘嘅係俾咗我哋當地呢一度嘅 A 準當咗一個流量密碼，越傳呢就越誇張，最後就變咗一個一聽到個名就耍手兼零 say no 添啊！呢個地步，大佬浸水呢一家嘢真係唔係個盤問題噶。我細路嗰時，我住喺廣州嘅珠江邊，我係住海珠區嘅江邊嗰度呢，以前一落雨水就浸到去1樓個位置噶，住1樓嗰啲真係浸到啲家私浮晒水面噶，咁一間間都入晒水。咁你睇翻轉頭嘅廣州，沿住珠江邊嘅樓冇10萬都係700萬噶啦，1平米吓，大把人爭住要。基建搞好，乜嘢都解決啦，係嘛？咁而家講翻霧雲左岸，舊年浸完之後，唔單止影響咗呢個盤，仲有周邊嘅工廠啦、本地嘅居民，政府點都要解決件事嘅。前2年冇嚴重嘅時候冇人解決，咁而家發生問題，政府點都要出嚟解決噶啦。而家我哋條道路開始施工，包括埋地下嘅排水都已經係喺度完善緊。咁我相信我哋中國嘅基建能力。有問題會解決嘅話，點都會解決好嘅。咁浸水嘅問題其實係小兒科嘅啫。最緊要我哋呢個地理位置唔係真係天災嘅多發地啦，係咪先？最緊要呢啲排水問題可以處理得恰當嘅話，係唔會出現問題嘅。其實舊年嗰個時候浸水唔單止係我哋林森呢個霧雲左岸，包括埋我哋嘅澳頭啦、淡水啊，都多發地發生問題噶啦。因為好多地方咧，低洼地方排水冇做好，包括舊城區嘅裏邊冇做好排水嘅情況下，肯定會浸咗水嘅。所以舊年啲街道嗰啲浸得
都頗為之嚴重。其實深圳嗰邊都有浸水嘅，只不過 ADA 長唔想去報導啫，鬼叫佢熱門咩係嘛？有熱門先至有多流量噶嘛。我哋而家睇翻呢個盤排水問題喺度解決緊嘅啦。咁其實講翻而家個價位，其實就可以講話價錢可以令到你將之前嘅不足之處視而不見啫。所以我哋上個月嚟講咧，呢個盤都賣咗幾廿套㗎。咁舊年嘅時候發生嘅事之後，一直都係冇乜人敢去 sell 佢。但係舊年開始政府處理個問題咧，就開始有人 sell 啦。點解可以買？因為價錢嘅話，包括埋佢個周邊嘅設施嘅話，喺個改善嘅情況下 OK 㗎。始終佢係距離地鐵口最近嘅惠州個樓盤。我哋真係實測過7分鐘可以到地鐵口，咁我哋周圍嘅話配套又唔算好差。樣嘢我呢條片呢就唔係黑 sell 嘅，純粹八卦心態去睇下呢個位置、呢個價錢，咁啊呢個條件你會唔會接受到呢？定係一樣都係要 say no 呢？全部都係你話事，條片就當下娛樂，輕鬆啲。咁如果睇啱嘅話，都可以接受到呢個價錢，而周圍嘅環境可以改善嘅情況下，你想睇嘅，我哋就可以繼續睇落去。包括埋我而家跟住落去介紹嘅係我哋嘅裏邊嘅樓盤嘅花園啦，包括埋上邊而家在售嘅3個積。OK，let's go。OK， 嗱，我哋一睇晒成個花園內部，頭先航拍上邊係天空嚟睇咗一下，落到下邊實地睇下。咁整體嚟講咧，就成個園林各方面佢修整得都唔錯嘅，包括埋啲衞生啊狀況各方面都 OK 嘅。咁啊裏邊嘅話咧，都幾市正下咯，綠化各方面都 OK 嘅。咁我哋呢個無雲左岸咧就屬於空中花園，呢一度係屬於係2樓部分嚟噶啦。睇翻下，我哋上去示範單去睇下。咁啊嚟到你示範單，我哋嚟到我哋呢棟樓嘅下邊啦。整體嚟講，無雲左岸嘅入戶大堂各方面都係 perfect 嘅。嗱，我哋可以睇下成個門口入戶大堂都幾高大上下嘅，包括個層高同埋入門口裏邊嗰度，起碼會闊落咯，唔會話比較唔會話好似第啲樓盤咁好夾舌，明唔明？咁即係入到嚟唔會話兜嚟兜去又窄又細，採光各方面又差。咁我哋呢邊咧做到咧就入戶門位置係兩邊可以做到通風效果嘅。咁整體嚟講 OK 嘅。咁呢一度咧就係2梯嘅做到。我而家上去示範單去睇下。上到嚟呢度咧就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咁呢個3棟樓宇咧就分為2個積嘅，一個係89平米嘅3房2衛，包括埋我哋一個4房2衛嘅116平米。咁我89平米咧就900幾尺到啦，116平米嗰隻去到成1200尺多啲噶。細單位嚟講咧就89平米3房2衛。嚟到我哋個89平米個3房2衛啦，成套單位嚟講，我哋係個客廳開間去到3.5米嘅嚇，帶埋個露台。廚房緊廚部分帶埋個生活露台俾我哋嘅，入去裏邊睇下。到嚟門口位置，首先我睇嘅就帶埋個指紋鎖。咁啊標配之餘，我哋啊仲有一個交標嘅標準咧，就係起碼有個鞋櫃俾我哋啦。到頂鞋櫃入門口位置，咁啊配埋俾我哋。嚟翻我哋個餐廳部分啦，成個餐廳隔離咧就係廚房，廚房緊廚部分啦，裏邊帶埋個生活露台，就係 L 型嘅設計。呢個位置冰箱位咧，可能擔門冰箱都係牽強嘅啦，有啲。咁啊，外邊個生活露台計咧，洗衣機還夠位置擺嘅，但係擺多啲嘢冇位噶啦，因為啱啱夠個洗衣機位置嘅啫。睇翻個餐廳同客廳部分，咁我哋廚房出翻嚟，我哋嘅餐廳部分啦，成個餐廳嘅空間各方面都 OK 嘅。呢個位置如果係擺翻張圓台計咧，更加 perfect， 使用率會高好多。餐廳到翻我哋客廳啦，成個客廳同埋餐廳一樣，開間去到成3.5米啦。咁如果按89平米嚟計咧，做到3房，個客廳仲要去到成3.5米，都幾 OK 噶啦。咁我哋呢個成個客廳計咧，坐喺位置望出外邊咧，就係我哋嘅無雲左岸裏邊嘅成個園林啦。咁我哋在售嘅嗰啲棟數都係睇到嘅嚇。我出翻外邊睇出去綠油油一片，都幾舒服下噶。包括埋我哋而家係向裏邊，包括外邊都係，佢都做晒雙層隔音嘅玻璃，都係個 level 幾高下噶啦。咁望出外邊都幾靚仔下。咁我哋而家成個空間嚟講咧，就成個餐客廳包括廚房一睇過，咁幾市正下。嚟翻我哋休息區部分啦，我哋入翻嚟我哋休息區部分。
首先我哋睇嘅係呢個位置啦，咁我哋成個第一間房仔咧就 OK 嘅，窗口望出我哋園林小區，咁啊成個積嚟講咧89平米，3間房放張米半床、米2床都係足夠晒㗎啦。咁另外呢一邊咧就我哋嘅客位啦，呢個位置洗手間位置我哋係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空間㗎啦，浴室啦、馬桶啦、洗手盆啦，各方面都足夠晒位置嘅。我窗口位置咧就望出我哋個生活露台，個廚房嗰度露台，起碼叫做明窗。另外一間房嚟講咧，呢間房嘅話係屬於係陽台房。我哋個計算面積咧，按我哋內地計就計1半嘅面積嘅啫。我哋居住人唔多嘅話，我建議呢間房做成一間衣帽間，更加之適合。咁我哋入翻主人房呢一個位置啦，首先我哋睇嘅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屬於係套間設計嘅。首先我睇下個洗手間先。嚟到洗手間呢位置睇到咧，就係我哋成個設計嚟講咧，乾濕分離咧3段式係足夠細嘅。呢個飄窗位咧，我哋後期係可以打咗佢，打完之後呢個位置啱啱好做個浴室㗎啦。咁呢一邊係馬桶、洗手盆，全部3段式乾濕分離。OK， 咁我哋入翻嚟主人房嘅位置啦。你話個空間使用率太大就冇可能㗎啦。你起碼叫做話做個正常啲嘅到頂嘅衣櫃啊，個尺寸都唔夠嘅，因為擺完落去咧行路都冇位行㗎啦。咁我哋成個空間嚟講咧，足夠晒使用咧，我哋叫做成個主人房嚟講。米8床啊，包括埋呢個飄窗，飄窗嘅話，我哋做翻個榻榻米望出去小區園林各方面都 OK 嘅。咁我哋成套積嚟講咧，89平米做到3房2衛。嗱，呢套積咧而家係89平米做到3房2衛。咁如果嫌呢啲房間細咧，就係我哋一陣可以睇下隔離嗰度116平米嘅嗰個4房2衛。咁我而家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呢套積先，89平米做到3房2衛。咁客廳嚟講做到3.5米嘅開間啦，廳出露台，我哋一望園林，而家在售嘅就5棟、6棟、7棟同8棟樓宇，咁望出去景觀咧，仲可以望到我哋河景。咁我哋而家成套積嚟講咧，港人都係有咁嘅政策，就係我哋而家first payment 可以做到3萬蚊呢套積嘅計。咁我哋整體嚟講，我哋而家個單價係8800蚊，但係裝修精裝修俾你喺林森呢一片區嚟講，呢個價錢都算 OK 噶啦。仲要係送埋家私家電俾你，唔單止，仲要送埋我哋嘅車位俾到你。咁我而家港人北上，有翻個車位喺度，揸車嚟咗呢度，有個私家嘅車位俾到你停，都係唔錯嘅。嗱，嚟到我哋嘅116平米個積啦，4房2衛噶啦。呢間房門口咧獨門獨戶嘅。咁啊，入到裏邊左手邊飄窗可以採到光，入門口起碼唔會有好暗咁嘅感覺。右手邊呢度咧，我哋帶咗一間房俾我哋。呢間房嘅話，我哋可以做翻大少少，個門喺呢位置嘅話，裏邊間房係大好多噶。呢間屬於陽台房，只計1半嘅啫。咁我後期封翻個窗，變成一個落地窗嘅話，呢間房做翻個茶室又好，做翻間自己嘅功能室都 OK 嘅。咁當然你想做多間房都 OK 嘅嚇。入到嚟我哋依裏邊嘅單位啦，咁入到嚟我哋首先睇到嘅係成個單位做到乜嘢，大家可以睇下呢邊。OK， 嗱呢邊包括埋我哋嚟到呢邊咩效果？南北通雙露台俾到我哋啊，係咪先？咁呢邊講我哋個客廳成個開間真係好靚仔啊，做到差唔多感覺有個小環廳嗰個 feel。呢邊嘅話餐廳，我哋餐廳嘅話係獨立嘅，呢一邊可以做翻個到頂嘅餐邊櫃嗰啲。更加 perfect。咁我成個餐廳嚟講啊，帶埋個露台仔，望出去邊咧，高層少少嘅單位咧，可以望到我哋嘅屏山號嘅河景嘅。咁包括埋我哋廚房部分啦，屬於 U 字型嘅設計嚇。當然，如果係我哋有個雙門冰箱嘅話，呢個位置其實唔可以我哋做翻個雙門冰箱，仲靚仔啦。L 型嘅設計都夠晒使用㗎啦。包括埋個窗口，我哋可以望出後邊嘅景色都好㗎嚇。因為我哋呢度係2樓嘅單位。越高層啲單位咧，我哋前面啲嘢真係冇遮擋嘅。咁我哋前後嘅露台咧，就到我哋嘅南北通嘅效果啊，係嘛？餐廳嚟到我哋嘅客廳呢個位置，平時我哋真係坐喺呢個位置，睇住前邊放個100寸嘅電視，足夠晒位置嘅。因為個客廳嘅闊落度真係幾 perfect 㗎。咁望出外邊成個露台嚟講咧，我哋個高層啲單位採光都係唔使擔心㗎啦。咁我哋呢邊嘅話咧，睇埋個休息區部分啦。嚟到我哋休息區部分啦，首先睇嘅第一間房先嚇，呢度唔屬於第一間啦。頭先門口位置已經有一間啦，呢個屬於第二間房。咁我哋睇下第二間房嚟計咧，我哋可以睇下成個房裏邊幾市正下㗎係嘛？咁整體嚟講，裏邊真係
望出去景色啊、採光啊各方面都 OK 嘅。咁嚟到我哋呢一邊嘅位置就係我哋嘅客位啦，都係光室分離三段式，足夠晒位置噶啦。嚟到啲位置我哋後面打咗呢個標槍嘅話，我哋就啱啱上位置噶啦，成個三段式嘅光室分離，功能區明確啦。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第三間房，咁第三間房望出外邊咧都係前面冇遮擋嘅。咁我哋而家屬於2樓部分，望出去肯定有遮擋。望出去各方面啊都係 OK 嘅。咁入到嚟我哋主人房啦，呢間主人房空間夠唔夠你使用？咁首先成個主人房係帶套間㗎，咁呢間主人房已經係好過分㗎啦，佢已經係將個衣櫃都做成咁樣嚟設計，阻唔少地方㗎啦。咁我哋咁望出去裏邊咧，成個三段式嘅洗手間位置係足夠晒㗎啦。咁包括埋我哋衣帽間、洗手間裏邊一出嚟。咁呢邊咧帶咗個飄窗俾我哋，就放喺榻榻米望出外邊，得閒嘆下杯咖啡。喺香港翻到嚟，咁喺呢度嘆翻杯咖啡都唔錯嘅。咁首先我呢度咧就純介紹間房裏邊嘅格局啊各方面嘅啫嚇，包括埋我哋而家需要嘅費用啊各方面。嗱，我哋而家睇晒成個單位啦，咁呢套116平米嘅就唔知啱唔啱你心水啦。南北通雙露台做埋成個嚟講咧，通風採光各方面 OK 噶啦。個單價嚟講都係一樣噶，我哋嘅幾個積都係除咗最大嘅積138平米，而家係冇乜貨噶，去到成萬蚊。但係其他單位都係8800蚊，帶埋精裝修俾到你，送埋家私家電，唔單止仲送埋我哋個車位俾到我哋。港車北上直接有埋個私家車位俾到你停。咁我哋而家咧大積啲嘅所有嘅4房單位咧，我哋嘅 first payment 咧就要俾多2萬蚊。first payment 5萬蚊就可以搞掂噶啦。咁其他嚟講月供都係幾千蚊嘅啫。咁呢套積啱唔啱？仲有一樣最重要嘅就係我喺片頭講嗰啲嘢嚇，啲負面新聞你接唔接受到？你而家係可以接受到，還是係一樣係 say no？嗱 OK， 我而家嚟到我哋嘅一棟嘅樓宇，呢一度咧有一個係97平米嘅，做到4房2衛。咁而家我哋直接去睇下成個示範單位嘅佈局先。入門口嘅位置我哋做到4房2衛97平米。門口嘅位置佢而家做到個鞋櫃，當然家父唔係咁樣啦。咁等下我可以睇下，帶大家睇埋另外一個積咧，就係97平米係點樣交付嘅標準，包括埋送埋家私家電嗰啲情況下係點樣嘅。我而家先睇下我哋成個示範單位做出嚟嘅效果，睇上去肯定靚仔唔少噶啦。97平米一樣做到南北通嘅一個效果嚇。我哋呢個單位屬於係一個3樓部分，所以前面係有遮擋嘅。如果係選擇翻高層少少嘅單位咯，前邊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望去前面嗰度。我哋如果呢個方位直去咧，就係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即係我哋深圳平沙嘅沙田啦，唔係香港沙田啦。我哋呢個位置望出去都係小區裏邊，高層啲嘅可以睇到地鐵口嘅。咁我頭先就係睇過片頭嗰時候，俾大家睇過，係真係7-8分鐘開車去到我哋沙田地鐵口嘅。咁直路後期如果係嗰條新馬路開通咗之後，嗰啲通往嘅嗰啲速度啊，包括埋條路馬路更加之大，會暢通唔少嘅，起碼唔使擔心塞車。咁我哋入到嚟成個單位嚟講咧，首先睇到我個梗廚部分啦，咁啊 U 字型嘅設計，包括埋冰箱位，全部都係足夠晒噶啦。餐廳出去有埋個露台啦，做到南北通雙露台俾到我哋。咁啊成個我哋嘅客廳部分啦，四正啊，都係唔錯嘅 ，OK。我望出外邊嘅景觀各方面都 OK 嘅，園林各方面，咁我採光，個木雲左岸嚟講咧，佢所有嘅單位前後嘅景觀都係 OK 嘅，只不過係如果係我哋靠翻外邊嘅話嘅景觀咧，可能望出去嘅景觀冇咁靚仔。呢一個位置係屬於我哋嘅第1間房，成間房嗰四正噶啦嚇，有睇過客位部分，呢個係飄窗一樣係前面我講過可以拆得嘅，做出嚟嘅效果就唔同晒嘅。包括埋呢個位置，呢個係後佢係做咗啫。正常係我哋喺外邊封窗，成個房嚟講咧都係 OK 嘅嚇。咁啊呢邊嚟講咧，我哋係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帶埋個套間設計嘅。呢個97平米嘅房嚟講 OK 嘅，其實足夠晒使用噶啦。5米8床衣櫃，位置都夠晒用嘅，包括埋個飄窗嘅位置，望出嚟個泳池啊各方面都 OK 嘅。咁而家我哋在售嘅就5棟、6棟、7棟同埋8棟啦。8棟嘅左邊係樓王位置，咁啊5、6、7咧就望出外邊咧就深圳方向，望出去景觀更加之靚仔。嗱，我哋呢度一棟已經賣晒㗎啦。
咁我哋而家呢邊咧就成套即係講97平米做到南北通雙露台4房2衛俾到我哋嘅一樣啦。呢套單位嚟講咧，我哋而家做到都係 first payment 5萬蚊。我哋所有4房單位我哋 first payment 都5萬蚊嘅。如果係89平米嗰隻3房嘅，就可以 first payment 咧就3萬蚊 OK 噶啦。咁整體嚟講，我哋成套單位嚟講，每一個職我哋都係月供咧大概幾千蚊度。咁啊，如果係啱嘅，可以揾阿 Vicky 我計翻條數俾你去睇下，了解更加詳細嘅資料，包括埋我哋周邊啲嘢有咩唔了解嘅都可以問我。呢個單位最緊要就係多嗰句，你要睇得啱先得。如果心裏邊都係諗住話舊年嗰單嘢水浸街威尼斯嗰啲嘢，咁唔好嚟睇啦，揾第二啲。但係你都可以揾阿 Vicky 我帶你去睇下，了解下第二啲盤咯。我哋而家睇呢一個咧就係交付嘅樣嚟噶啦。我哋呢個單位而家所有單位都係帶8800帶裝修，送埋家私家電，送埋車位。咁啊家私家電係點樣嘅？嗱，我哋一入到嚟見到嘅呢一切咧，電視背景牆同埋電視櫃咧，包括右手邊嗰個餐櫃，到頂嘅餐櫃係唔包之外，我哋梳化茶几包括空調，仲有餐台啦。成套單位我哋睇下廚房部分都係做好晒俾我哋噶啦。當然肯定係冇示範單位做到咁靚仔啦。呢啲係正常嘅交付標準俾我哋嘅。咁後期如果係我哋想靚仔啲嘅，重新打造都係要噶啦，冇辦法。咁始終係8800蚊帶埋整裝修，帶埋家私家電，你仲想點係嘛？裏邊包括呢啲位睇晒，全部都交晒俾我哋噶。床頭櫃，包括空調、冷氣機、洗手間位置嗱，乾濕分離3段式，飄窗打咗噶啦，睇到未？個實用空間就靚仔好多噶，淋浴室個位置 OK 噶。咁呢間房嚟講就係嗰間陽台房啊。嗱，我哋封晒窗咧之後咧，成間房方方正正，採光嗰方面都 OK 噶。咁呢個一棟嚟為講，呢度一棟咧，我哋望出去對面就萬科萬悦花園。前2年係真係幾好賣下噶啦。咁就係舊年就係一個水浸街呢件事，呢單嘢搞到大家都心慌慌係嘛？嚟到主人房有冇套間設計啦？睇下呢啲就屬於我哋嘅交付標準噶啦。飄窗嗰啲拆晒，咁我哋浴室個位置全部做好晒噶啦。馬桶、洗手盆。主人房位置嚟講咧，嗱，成個空間感 OK 噶。嗱，衣櫃嗰啲做落去個空間1.8米床，呢張床睇落去真係唔止1.8米咯。咁成個空間嚟講 OK 嘅，呢3個職嚟講，我哋都可以做到8800帶裝修俾到你。如果你覺得呢啲裝修唔靚仔嘅話，我哋仲可以揀翻嗰個7000零蚊嘅清水房，都 OK 噶。如果係你選清水房嗰個職嚟講咧，每個職都可以選擇翻清水房。你可以揾翻一集我哋嘅左鄰右里，我哋可以一些個幫你設計成頭先示範單位嗰啲風格 OK 嘅，包括你有咩 idea 都可以噶。咁我哋成個職嚟講，我哋係睇晒噶啦吓。如果仲有一個單位係138平米嘅，如果需要嘅，可以揾阿 Vicky 我 send 啲實拍嘅資料俾到你咯。因為嗰個職而家得翻3個單位嘅啫，可能未必啱你噶啦。咁我哋而家剩翻呢而家在售嘅呢3個職而家就200幾套。咁今年自從係個市政府將個排水問題咧就開始處理緊啦。咁今年我哋從年初開始到而家，逐漸都係幾好賣噶。上個月都賣咗幾廿套。咁呢個位置自從係降，首先一樣嘢真係降價，8800蚊同埋裝修，同埋家私家電做帶埋我哋嘅車位俾我哋。咁幾樣嘢嘅有利政策咁我哋肯定係多少都有影響到佢噶啦。咁好多人都係覺得價錢可以接受到佢嘅不足之處咯，係嘛？起碼要價錢夠靚仔先。咁喺林森呢個位置嚟講咧，下講下都要成10000蚊起步，係嘛？咁我哋呢一度8800蚊，大家都係林森，但係華宇庭就喺隔離嘅啫。咁但係華宇庭雖然佢係當舊年係冇水浸，咁佢個地勢係真係高啲，同埋周邊嘅設施咧，佢排水各方面已經做好晒。我哋呢邊咧就之前條馬路未做好，地下嘅排水都未做好，所以肯定多少係地理嘅條件啦，影響到我哋嘅水浸問題。我解釋翻俾大家知。至於大家都係唔信或者係唔中意呢個盤嘅話，OK 噶，因為唔好選呢度，因為買樓啲嘢一定係自己買得舒服、買得稱心先至係首選嘅。咁
最後我哋嚟到實地度拍翻條片唔容易，咁起碼大家可以睇完條片之後點翻個免費 like 支持下 Ricky 我，同埋最重要一個 subscribe my channel 啦 ，OK？ 咁最緊要係需要任何資訊嘅話，記得 follow Ricky 我呢邊嘅 channel。咁我呢度後期都會繼續跟進但係後期都會繼續跟進埋圍城啊，包括深圳嗰邊嘅所有樓宇，大家需要咩資料嘅，可以隨時揾我，我可以更新俾大家睇下。講到咁多，係咁先，拜拜。